Hello， 大家好！大家見我濕住個頭搞咩呢？其實我準備敷面膜啦，因為呢，最近我就買咗呢個 Mediquip 呢個30日面膜啦，咁呢個都叫幾出名啦。咁點解無啦啦要買呢嚿嘢用呢？咁因為我最近呢就去打咗油啦，跟住我發覺自己啲皮膚呢反而好似比平時乾咗，同埋多咗啲油脂粒啊！我俾大家睇下。依家我塊面嘅狀態係咁樣啦，有啲粒粒啦，大家見到，跟住呢邊就好似有啲印啊，有啲泛紅嘅問題啦。所以呢，我就打算實測下究竟敷呢個連續敷30日到最嬲尾會係咩結果呢？咁講一講點解會揀呢隻啦。首先呢隻我覺得因為佢個牌子比較出名啦，而且佢嗰個我自己覺得個性價比幾高嘅，因為佢210蚊，跟住有30塊，同埋佢圍起嚟即係其實係7蚊一日，即係7蚊一塊啦，當佢係啦，所以我就想試下啦，咁希望可以改變到我皮膚嘅問題。咁我第15日同埋最嬲尾嗰日咧，我都會俾大家睇下我個皮膚有冇啲咩唔同咗呢？係啦，咁我而家就準備去敷啦。咁其實呢個盒呢，我覺得幾方便幾得意，因為平時敷開嗰啲面膜呢，你要一塊一塊咁樣去搣開個袋啦，你又要搣開個袋，跟住你又要掉咗個袋，你又要攞塊面膜出嚟，好鬼煩。但係呢個我覺得成個盒仔呢幾方便啦，佢係就咁喺度一開啦，開完之後呢，你會見到有個夾仔。個夾仔咧就係喺呢度入邊夾塊面膜出嚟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去敷啦。咁我而家就夾一塊出嚟敷落塊面先。好，咁我就成功貼咗塊面膜上塊面度啦。咁其實呢塊面膜咧，俾我感覺佢係比較溫和啦，因為其實我之前都貼過面膜嘅，不過呢，有時一貼上嘅時候呢，塊面比較乸啦，即係比較刺激性啦，因為我應該係屬於啲敏感皮膚，所以即係敏感肌啦。跟住之後呢，我貼完嗰個面膜之後呢，我試過塊面呢個位係腫咗啦，但係呢個面膜貼上係好舒服同埋好溫和啦，即係冇乜刺激性，即係都幾舒服嘅，貼完之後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較咗10分鐘啦，跟住貼啦，咁貼完之後呢，就俾大家睇下有冇即時嘅變化啦。係啦，咁嚟緊30日每日我都會貼噶啦，咁希望最嬲尾呢啲皮膚嘅好咗啦。係啦，所以依家就耐心等10分鐘，睇下敷完個面膜睇下有冇咩即時變化呢。同埋有個問題係想問大家，呢個面膜呢，其實我睇個盒啦，我睇翻個盒呢，呢個位啦，其實佢就叫我敷10分鐘嘅，但係呢，我喺個網站呢，佢又同我講話敷5分鐘，咁究竟係5分鐘啊，定係10分鐘呢？如果有人知道，留言俾我。睇到呢條片之後，唔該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等緊咯。咁我就敷完，轉頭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啱啱敷完10分鐘，跟住敷完之後呢，咁我摸咗個面膜啦，之後呢，將啲精華捽晒成塊面捽勻佢啦，跟住而家我塊面係咁樣啦，唔知有冇分別啊？大家覺得有冇啲有經驗嘅人入嚟睇下？有冇分別咧？有冇對比啊？係啦，咁我今日就敷完第1日啦。咁之後我敷咗15日之後呢，我再會同大家俾大家睇下呢，我15日之後嘅皮膚係點啦。咁敷到30日又會嚟個總結啦，睇下係咪真係有用嘅呢？即係呢盒係咪真係有用嘅呢？係啦。咁希望大家到時俾啲意見，同埋一齊睇下個結果係點。今日係我敷呢個 Mediquip 嘅第15日啦，咁同
同大家睇下我而家嘅皮膚狀態先。依家我嘅皮膚其實都仲有啲少少印啦，同埋有少少泛紅嘅情況啦，好少啦。咁其實我敷咗15日之後，嗰個感覺，塊面嘅感覺有咩變化呢？其實係感覺上我塊面係腍咗嘅，即係篤落去嘅時候會好軟熟啦，同埋好水潤啊！即係冇我第一日敷嘅時候咁，即係未敷之前咁乾啦。而家敷咗第15日，好似感覺上啲皮膚好似白咗少少，同埋靚咗少少咯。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啊？我自己感覺就係好似淡咗少少色嘅嗰啲人，同埋係真係腍咗啦塊面，同埋好軟熟啊，好水潤嘅感覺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啱啱大家見我個頭，啱啱又係沖完涼洗完頭啦。咁我而家就敷面膜，準備敷面膜啦。咁敷埋今日之後呢，咁仲有多10日，咁我就可以敷晒30日俾大家睇下我塊面有冇咩改變啊。咁我而家去洗個面，跟住就敷面膜啦。好，啱啱我已經去洗完面啦，呢個就洗完面嘅皮膚係咁嘅，係啦，啱啱洗完面就而家準備敷面膜。最近買一個頭箍方便咗好多，唔使啲頭髮擸住隻眼呢，笠個面膜都搞成年啊！好，咁我而家黐埋塊面膜先。好，咁我已經敷完個面膜啦，跟住而家較10分鐘。我講下，趁呢段時間我講下呢個敷咗15日有咩感想呢？到底我發覺使好多錢，真係護膚呢行嘢真係搞唔掂。買啲面膜呢都買到破產，唔怕同你哋講，我未敷完呢個我已經買定咗另外一隻款，所以下條片又可以拍另外一隻款，又可以實測下另外一隻面膜又有咩感覺呢？依家幾乎日日都係咁嘅膜咁嘅樣啊！日日喺度等10分鐘，敷完呢，跟住就食嗰啲 supplement 啦，食埋呢就差唔多瞓覺。日日都係咁嘅動作。下次可以介紹啲 supplement 俾大家試下，但係我會實測下先。所以呢個等到30日就睇結果啦，一齊係咯。咁我而家耐心等候。敷完10分鐘再俾大家睇下我個敷完之後嗰個皮膚又係點嘅呢？陣間見。好，咁啱啱搣咗塊面膜啦，依家塊面係咁樣嘅。大家見到貌似好似好水潤啦而家。咁通常敷完之後呢，我就會咁樣掌摑下自己嘅，拍下啲精華入塊面啦。跟住等佢你拍完之後呢，可能等多1-2分鐘我就會洗面咯，因為我試過其實唔洗面呢，塊面好似我唔知係咪我皮膚係咁，所以會有少少即係唔洗面嘅話有少少乸乸地啦，同埋好似感覺上好似更乾嘅嘛，啲水分好似出翻去咁啊，個感覺上啊唔洗面嘅話，咁所以呢，我會摸咗塊面膜咁樣拍可能1至2分鐘度呢，咁去洗埋面，咁就瞓覺咯，係啦。所以而家咁我敷完個面膜，塊面就變咗咁啦，係啦。咁的確係好水啊，塊面好水同埋好軟熟咯，塊面係啦。咁我又敷完1日啦，咁期待呢個第30日敷完之後，咁我塊面會又變成點呢？咁我到時第30日會再拍片同大家分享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等多一陣，我洗埋面呢，咁我就完成啦今日嘅面膜，咁我就瞓覺啦，係啦。咁30日之後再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第30日嘅敷面膜實測啦。明眼人就見到點解無啦啦長袖衫會變咗短袖衫嘅？事因係咁嘅。當我敷到25日嘅時候呢，發覺塊面嘅紅印呢
就好似越來越深啦，所以我就停咗大約1星期度。咁之後呢幾日呢，就又敷翻啦。咁今日又去到最後一日啦。咁而家第一步，頭先我沖完涼啦，跟住洗完面啦，睇下我而家嘅皮膚狀況先啦。嗱，依家咁嘅，好似冇乜嘢，好似幾好。因為我停用咗1個禮拜嘅時候呢，啲皮膚呢就慢慢紅嗰啲顏色就慢慢退翻啦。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連續敷咁多日，塊面太滋潤啦，所以就越來越紅啊，感覺上。所以我就決定停咗1個禮拜啦。咁之後再繼續敷埋佢嘅。咁今日去到最後一日啦。咁而家我就準備敷面膜。咁敷完面膜之後呢，我哋再傾。好快翻嚟。好，咁我敷完面膜翻嚟啦。而家較10分鐘，等10分鐘。咁10分鐘之後呢，我再同大家嚟一個小總結，講下我敷面膜呢段時間究竟塊面有咩變化呢？我總結一下，到時候10分鐘之後再見。好，夠鐘，啱啱洗完面返嚟啦，跟住我而家敷完面膜，塊面呢就即時嘅感覺又係都係好水潤啦，同埋即刻塊面係冇咁乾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嚟個總結啦，講下我呢30塊面膜嘅敷完呢30塊面膜嘅感受啦。咁其實頭即係第一日至到去第25、26日呢，我覺得塊面都還好嘅，即係嗰個皮膚感覺都係好似我之前講啦，一樣咁好腍啦，好彈啦。但係到敷到去20零鬆啲多啲日嘅時候呢，就覺得塊面好似嗰啲紅印越來越深啦，同埋塊面反而開始有啲乾啦。所以呢，我嘅實測感覺係個面膜呢，就唔可以連續敷太多日，可能塊面係因為太補啊，所以塊面反過嚟就好乾啦，變到。所以我就嗰陣時就停咗1個禮拜啦，停完1個禮拜之後呢，就再繼續開始敷啦。咁到而家為止就個皮膚變咗咁啦，係即係停咗之後再敷個感覺係好咗嘅。咁我就相信啊，面膜應該就唔可以連續敷太多日，唔係就會有反效果咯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面膜都 OK 嘅，即係個即時感覺，即係敷完之後塊面真係腍咗彈咗啦，同埋有啲水潤啦，即係頭嗰10零20日咧都 OK 嘅。不過連續敷超過20日度咧，就開始有啲係咯，有啲好似變差嘅感覺，所以咧就唔可以連續敷太多。咁我其實用完之後，我自己覺得1個禮拜可能敷2至3日，咁應該差唔多。係啦，咁呢次實測嘅結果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敷晒啦，塊面都 OK 嘅，好似即係啲印都已經好似冇晒啦，亦都冇乜點樣紅咯。係啦，唔知大家覺得有冇皮膚好咗啊？要大家睇先知。係啦，咁下次嚟緊啦，講嚟緊可能會敷下第2隻面膜啦，同埋會可能試下嗰啲美白牙貼啦，因為啲牙都好似有啲黃，所以就擺一啲美白牙貼試下。咁下次再拍，係啦。咁條片就係咁啦。咁大家俾啲意見，覺得我敷完之後塊面啲皮膚有冇改變呢？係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。